地球人你好嘛？而家有個盲人，一出世就盲噶啦。佢想知道乜嘢係顏色，無論紅色又好、黃色又好、青色又好、藍色又好、黑色又好、白色又好，即係有冇辦法可以話到俾你知呢？地球人，忽然之間有一日，幾年前，我身體入邊出現咗一種好強烈嘅感覺，就係忽然之間覺得，喂，屌喎！我係邊個呢？我點解會喺地球啊？呢幅畫主要係想表達我由一個出邊嘅世界入緊一個內在嘅世界去探險啦。我哋睇到好多時啊，即係我哋喺 man hand 嘅時候都未睇到咁多嘢，係慢慢，即係我哋有時諗到啲嘢會打個電話同佢會推唔掂喎，我諗到。首先入去探險之前呢，就會面對好多呢個慾望嘅挑戰啦，有塊肉啊，咁就好多軍火啊，路途險惡，大千世界啊，好多路線，小心。慾望係天生嘅嘢，你嘅教育制度就教育咗一班人話俾你知，你要嘢你就一定要俾錢買，你冇錢買你就要去做。啲樓越起越高，越起越豪華，啲屋企越起越大間，但係仍然係有人冇飯食，冇屋企住。有錢先有，冇錢就冇。即係你好明顯嗰個制度已經有問題啦。但係就上邊嗰班，冇啊，冇問題啊，我覺得好啊。你梗係好啊，大佬，你剝削晒所有人嘅嘢，你先換你今日嘅乜都有。但係下邊嗰啲咧，有對手咁樣又摸住咩我就唔講啦。咁我主要都係跟翻慾望啦，即係首先你知噶啦，無論男仔又好，男人都好，唔講啊！呢個慾望真係唔講啊，冇力講啊！即係無論內在世界遇到咩問題都好，幾拗頭都好，幾多問號都好，總言之用啊！揾 Who am I 真係好需要吉屎啊！有時候。其實真係需要多啲真係可以令人醒嘅一啲 video 啊，或者一啲歌啊出嚟，即係啲人會，因為我哋都係咁樣，我哋都係音樂影響到，聽咗係喎，佢講嘅嘢係有道理喎，點解我平時身邊啲人唔會咁同我講嘅？但係呢首歌講俾我聽，有陣時人都唔想醒㗎啦，醒你會發現到呢個世界就好複雜咯。因為係佢哋認為，甚至乎包括我哋自己咧，我哋都會覺得你人生會失去咗一個樂趣。真的是啊！但係其實你未真正試過另外所謂真正嘅樂趣係咩？你都未試過。到呢幅畫呢，就係講大自然啦，即係靜觀其變啦，即係一個少少表達緊自己。慢慢入緊呢個大自然嘅一個世界去認識緊佢哋啊！我哋成日都講嘅，當你第一日，即係當你喺你阿媽嘅入邊出嚟，你喊嗰一刻，你已經注定係要去修行噶啦。無論你叫乜嘢名都好，首先你學做人啊，已經係一個修行嚟嘅，即係學到撚到你老啊，你都未必學得晒。係啊。永遠抱住學習嘅心態咧，就真係幾豐富啊！我覺得你嘅人生會比較豐富啲咯。似而家依幅圖咁睇到啊，總言之我啲線黐埋一堆，我開始唔知咩係真假對錯，咩係信得咩唔信得，我頭腦出現一大堆疑問。呢幅圖叫黐線21刻。但係到最尾最重要都係我哋嘅思想，我哋有冇去真真正正去諗自己係咩人先？你好諗人哋，諗人哋冇撚用嘅，真係冇撚用嘅。自己先係最根源嘅嗰個啊！到最後，我想講嘅係地球人，其實你知唔知道你嚟咗地球啊？
即係你知唔知道你嚟到咗地球啊？啊！